揾個女仔啦，咁我哋今日喺台上面頭先有咁多個我哋 A1 電台嘅靚女們，咁有一個都同我都識咗好多年嘅，咁就我諗你都估到係邊個㗎啦？子清，大聲啲叫多佢一次啦！子清，咁俾掌聲歡迎佢出嚟，好冇？好。都買嘢，你係行先啦，真係見到你。使唔使咁性感濕身演出啊？喺多倫多，係啊，真係翻到香港事務者香港啲人咯。想啊，去到邊度有太陽嘅地方我都係濕晒身嘅，係啊，真係，唉，我都真係冇辦法呢樣嘢。咁點啊，子清？點啊？我哋都識咗好多年。我諗數埋都差唔多有10年添啦。有啦。係啦，即係由我咁細細。唔係我咁細個聽你做。我咁細個睇做電視咯。你第一係點咧？電視係咩嚟㗎？電視咧，嗰啲影畫戲啊。嗰啲皮影戲啊。係啊。咁啊，哇，好懷舊咁喎。咁你哋估下我同阿子清唱咩歌啦？帝女花。帝女花有好多版本㗎喎 ，Uncle。帝女花。我同阿蛇嗰個咧就係我做電視劇個主題曲啦。咁但係其實就我記得都有一班聽眾啊，有班觀眾話希望我今日可以唱粵曲㗎嘛，係咪？咁啊，我同阿子清唱粵曲好唔好啊？好。第一次咋啦？咁啊，就唱帝女花嘅香腰嘅任劍輝。就唱帝女花嘅香腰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咁你有冇得攞？音樂唔該。